熱啊！唔凍嘅。我諗到啦！大家好，呢個實驗好簡單。首先我哋有啲水，有一包冰，同一包鹽。咁首先我哋將鹽加喺水度，大概加5至10 gram 啦，大約。之後用隻手將佢攪勻。咁就變咗個鹽水啦。之後我哋加入冰塊，咁我哋可以擺啲嘢咁落去啦。咁20分鐘之後就好凍㗎啦。唉，我口渴啊！同學，你咪口渴啊？係啊，我哋而家做緊實驗咧，係將飲品雪落去㗎。係可唔可以試下凍唔凍啊？可以。哇，好凍喎！凍咧，你覺得試咗幾耐啊？我估2-3個鐘左右啦。20分鐘咋20分鐘，但係啊，神奇咧！神奇啊！咁我哋點解鹽水嘅 freezing point 會下降咧？首先我哋知道咩為之 G， 即係 gives free energy。咁 G 即係地方係 H 減 TS。咁全部嘅 system 都會 favour 一個低啲嘅 G 嘅數值。好，跟住我哋講就係咩叫 chemical potential。咁其實好簡單啦，我哋 gives free energy 就係 G 啦。咁 chemical potential 就係每一摩一個摩爾數嘅物質佢擁有嘅 gives free energy。而如果你想要 melting 嘅時候，一定要 chemical potential 呢個冰等於翻水嘅 chemical potential。而當你加鹽落一個純嘅水嘅時候，呢個鹽水入邊嘅水嘅 chemical potential 佢就會下降。咁即係話，換言之喺鹽水入邊，其
其實水係比冰更加穩定，於是乎冰就融化成為水，咁即係話佢嘅 freezing point 就會下降。好凍啊！